歡迎收聽福音清談節目《號角聲》。歡迎收聽《號角聲》。中東嘅局勢持續緊張，我哋邀請到身處於耶路撒冷嘅 Alice 同我哋分享當地嘅情況。我係2023年10月1號到耶路撒冷嘅，咁一直我都喺耶路撒冷。到咗耶路撒冷第7日，戰爭就爆發啦。咁係頭嗰2-3日，耶路撒冷就比較即係都有警報嘅，比較緊張。咁跟住之後都比較平靜，耶路撒冷都今次都係緊張嘅頭嗰幾日，因為第一日我哋走成6-7次，第2日走咗4-5次咁耶路撒冷即係跟住都有陸續有警報。咁可能因為有咗6月嗰個嘅經驗啊，以色列好好啊，通常佢有一個 alert 嘅，即係幾分鐘之後，如果真係譬如耶路撒冷，我電話會響，即係我哋每個都有一個 apps 噶啦，就佢會話 Home Front Command Jerusalem East、Jerusalem West 或者係邊度咁樣，咁真係聽到 siren 之後，我哋有90秒鐘咧係落去呢個防空洞咯。好感恩我呢個防空洞就係啱啱喺屋企出邊，咁係咯，都唔使1分鐘已經去到噶啦咁但係防空洞唔可以保障一切，真正嘅保障都係從神而嚟。頭嗰幾日咧係到而家都好似係就唔可以有 gathering 超過50，所有嘅 library 啊嗰啲嘢都冇開吓。或者係 limited 嘅，你可以還書借書，但係你唔可以喺嗰度做嘢。頭嗰幾日就係亦都係冇 transport 啦，咁到後來就慢慢開翻啦。而家打得最勁嘅咧就係北邊同埋以色列中部啊，特拉維夫啊咁樣。因為猶太人咧佢都好難，你要唔出門口啊，關閉佢啊，即係好似 covid 嘅時候，你唔可以好似香港咁 quarantine 嘅。咁所以到第5-6日，佢哋都開始出街噶啦，食肆都有開。咁喺成個戰亂嘅當中，我哋都冇缺乏以色列嗰啲，譬如超市開，佢哋都嗰啲食物啊，各方面都冇缺乏。我諗猶太人真係好 tough 即係佢哋已經係成日要面對呢啲，尤其是2023年10月7號開始啦。所以 life must go on， 即係你都唔可以成日匿喺屋企噶啦，係咪？都要生活，都要有經濟啊咁樣。咁遇到真係警報啦，咪要走咯。咁佢政府都好多指引點樣喺街度，你遇到警報你點樣啊，諸如此類咁嘅嘢啦嚇。譬如我同我包租婆住，我包租婆80幾歲，佢都係猶太人，佢係信主嘅猶太人啦。佢就好多時佢都唔走噶啦嚇，尤其是夜晚瞓覺，好多人都唔走嘅，半夜有 siren，好多人都唔走嘅。日頭就多啲人會走咯嚇。但係譬如喺街度，你冇揾一啲可以係有瓦遮頭嘅地方啊，即係盡量唔好企喺空曠啊咁樣咯。但係咧，屋企呢一度嘅防空洞就好細啦。咁我哋就2家人 share 一個防空洞嘅。咁隔離都有2家人 share 個防空洞。咁我呢度咧就通常因為我而家有個姊妹喺香港嚟，咁佢就同我即係喺我度住啦。咁我哋就會走防空洞，即係啦。咁我包租婆唔走啦，我 flatmate 都唔走啦。咁我隔離嗰個 neighbor 咧，佢都係一個猶太教徒嚟嘅。咁我只係見過佢1-2次喺防空洞裏邊嘅啫。咁但係另外一邊嗰2家人咧，就有一家係一家4口，仲有隻狗。另外嗰家人咧，我唔知佢哋有幾多人，但係亦都有隻狗。咁佢就好逼，咁有一晚佢哋就走咗，有一日佢哋就走咗過嚟我哋嘅防空洞咯。咁我反而覺得係都好多啲人咁。雖然我哋房都好細，喺街度咧，如果你真係遇到呢啲事情嘅話咧，你就跟住人群走咯。有啲人就知道公共嘅防空洞喺邊，咁你就跟住佢哋走。咁有啲防空洞係好大嘅，入邊有洗手間啊，有梳化啊咁樣，嗰啲人就喺嗰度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
猶太人有個呢個唔係聖經裏邊嘅嚇，即係佢哋拉比嗰啲嘅啫。有個習俗就係喺 Passover 去到 Shavuot 呢段日子，佢哋係唔結婚嘅，唔舉行婚禮嘅。咁有啲人就即係變咗要喺Passover 之前舉行婚禮，咁所以咧就係喺防空洞裏邊咧行婚禮啊！佢哋就係咁樣樣咯，所以好奇妙嘅呢個民族。冇啊，就係有陣時我哋瞓瞓下覺，聽到即係個電話會響噶嘛，咁我哋就準備定咯，去定廁所啊，因為我哋都會有執定個走佬包啊，着定衫，因為都凍啊嘛，而家以色列仍然，咁就等響咯，等佢真係譬如講 home front command 哇嚟緊會有siren 喺邊個區咁，如果我哋聽到有耶路撒冷，我哋就真係準備定。咁如果冇耶路撒冷，我哋就比較 take it easy 咯嚇，我哋就唔會 take action，唔會喐咯。咁然後到真係響警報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行咯，就出門口走人咯，係啊。入到防空洞就仍然都可以睇到，因為我用緊自己嘅 data 啦，仍然都可以睇到即係收到 WiFi 啊諸如此類咁嘅嘢啦，收到 WhatsApp。有陣時都會同呢度 local 嘅朋友啊，咁啊你點啊？你 OK 嘛？而家喺防空洞啊嗰啲啦，同埋喺防空洞裏邊祈禱啦，喺防空洞裏邊等咯。其實我哋聽到出邊嘣嘣聲㗎，有近有遠嘅，你就知道有陣時嘣嘣嘣嘣嘣咁，即係好多好多佢 intercept 緊啊。咁佢要等到有 signal 就話哦，the incident ended in Jerusalem，咁我哋先出去。咁你話驚唔驚？驚，唔會唔驚嘅嚇。但係冇之前咁驚咯。咁我哋都係不斷祈禱嘅，好感恩咯嚇，神嘅保守。即係如果唔係神係啊，即係日子唔容易過。就算冇戰爭嚟講咧，喺以色列生活平時都唔係容易嘅。咁何況而家係有戰爭咧咁。我朋友都問我，佢話：你會唔會考慮同我一齊走啊？咁而家呢個階段，我都仲係覺得會留低嘅，仲係會留低。除非戰況係真係更加 intensify 啦，咁同埋都要睇下，即係都要祈禱係有冇嗰份嘅平安啦。無論你留低又好，或者你離開又好，究竟係神嘅心意係乜嘢咧？嚇，係。即係你嘅平安喺邊度咧？神係想你走定係要你留低？譬如上一次我哋都覺得都係應該走嘅咁咯。好 depends on， 即係真係祈禱神對每一個人說話咯，唔係我哋想點咯。